個斜波箭咧係咩用嘅咧？好多朋友就都話啊，其實呢啲咁嘅陸龜咧，其實佢哋有冇記憶㗎咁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nny。今集一齊拍片嘅呢一隻係老大饅頭。Hello， 同大家打個招呼啦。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一樣我自己個人覺得幾好用嘅用品咧。呢嚿咧就係一個斜波箭嚟嘅。呢個斜波箭咧係咩用嘅咧？就係咧擺喺佢哋嗰個爬箱出邊咧，等佢哋爬出嚟嗰陣時咧，唔使咁辛苦先至趌腳爬到出嚟啦。作為一個借力踏板咁樣咧，俾佢爬出嚟嘅。咁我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呢一個斜波箭咧係點樣用嘅啦。同埋咧，我買咗呢個斜波箭之後咧，我發覺咧其實佢哋個記憶都幾好噶。咁我鋪好咗嗰個斜波箭之後咧，佢自己咧就會爬出嚟噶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而家咧我就先放翻佢入去嗰個箱入邊先。好啦，你嗰個地合作啊吓！好啦，而家咧放翻饅頭入去嗰個爬箱嗰度，跟住再放個斜波箭俾大家睇下，佢係點樣爬出嚟嘅啦。攞出嚟啦！我幫你放咗個斜波箭出嚟啦。好啦，頭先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咧就係咁樣爬出嚟噶啦。其實嗰個斜波箭咧，我覺得都幾好用嘅。其實平時我都冇韞住佢哋嘅，都係由得佢哋周走啦。咁我覺得嗰個斜波箭都幾好，佢有時都會自己翻返去個箱入邊嘅咯。佢會有時咧喺度騰出騰入咁樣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呢個動作其實呢個可能係佢哋嘅本能嚟嘅。好多朋友就都話啊，其實呢啲咁嘅陸龜咧，其實佢哋有冇記憶㗎咁？咁我自己養咗陸龜都第9年啦。其實佢哋本身都有佢哋自己嘅記憶嘅。佢哋嘅記憶咧係靠佢哋嗰個嗅覺啦，同埋嗰個環境啦，同埋你日常嗰個生活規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咧俾佢哋一個作息係比較穩定嘅時間咧，你慢慢都會習慣咗我哋主人。係咪啊？呢個咧係一個廣告片嚟㗎，純粹咧係一個覺得呢個用品咧覺得幾好用，同埋我咧覺得佢哋呢個習性咧幾得意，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